The Nest Naha 係2025年7月15號喺沖繩新開嘅酒店，佢位於那霸嘅市中心。佢最大嘅賣點就係佢標榜呢一個全沖繩最長嘅 rooftop infinity pool。細聲講，其實咧 REF 咧同佢都唔係差好遠嘅啫。佢勝在咧個景係非常之開揚，喺呢度浸一浸咧係好 chill，我哋都浸咗陣㗎。呢間酒店性價比好高，佢嘅房價係已經包括咗使用呢一個 rooftop 嘅泳池㗎啦。呢一個泳池佢開到夜晚10點，大家去完 shopping 去完食飯，翻到嚟仲可以享受啊！呢度揸罐啤酒，佢呢度唔 serve drinks 咧，有少少可惜。佢呢個場幾好喎，咪可能因為我哋新啫。有錢唔賺，佢要揾人嚟 serve 噶嘛。好啦，我哋介紹依間冇人用過，我哋第一手用嘅房先。首先咧，其實呢度咧真係好闊落緊啊，都算好闊落啊。咁然後因為真係好新，所以好開心。正常嘅有一個冇人用過嘅水壺咧，我哋又比較放心嘅。好啦，我哋兩個人2 set 杯，咁啊正常嘅，咁啊有水啦、夾萬啦，然後呢個咧想俾大家睇，一個應該唔係好凍嘅雪櫃。唔知佢夠唔夠凍嘅。我哋經過呢個雪櫃呢個位之後咧，就係一個望落去都幾寬敞嘅廁所兼浴室啦。去廁所呢個位咧，都真係幾闊㗎啦。呢度真係好闊，同埋呢度咧好多位可以擺嘢咧，我覺得呢度係做得幾好嘅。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好多新酒店，例如呢度附近嘅 La Gent 啦、Omo5咧，大家好識㗎啦。然後仲有 Hewitt 啦，佢哋嗰啲洗手盆都係得咁少嘅啫。然之後我哋啲嘢就咁攝喺側邊，其實我就唔係好中意。佢咧呢度有咁多位擺嘢啦，好正。嗱，以為個浴室好大，原來係冇 bathtub 嘅，但係都算一個正常新嘅花灑浴室。好啦，呢個全新嘅睡房，新酒店又好，新餐廳又好啦。咁咧第一日有啲甩碌係正常嘅，但係你睇下，居然甩到咧2張床咧前後個位置唔同啦，仲有入到嚟嗰時其實我冇搞過嘅，佢呢度係凹落去㗎，所以咧 housekeeping 咧要努力一啲啦。咁但係起碼咧，我覺得佢呢一度嘅 interior 咧做得唔錯嘅，即係其實 Hilton 啊、DoubleTree 嗰啲咧都係會做呢啲，所以其實咧似曾相識嘅感覺咯。大家用嚟用去嘅物料都差唔多㗎啦，已經咁好正常嘅一間酒店，而且咧佢個 sofa 都好似 Omo5嗰啲咁啦。而家好中意喺窗邊直接擺個 sofa， 咁啊大家可以喺度 hea， 又確實幾好嘅。雖然咧外面啊冇景睇，但係咧呢一個房間係不失舒服嘅，我覺得。始終真係新酒店有新酒店嘅好咧，係咩咧？佢插電有 USB 插頭啊，嗰啲咁嘅方便嘢啦。我哋 book 呢間酒店嗰時咧，發現咧佢嘅價錢可以差好遠㗎。呢間酒店其實可以差成50%，係好多。呢間酒店咧，因為我哋冇食過呢個集團嘅早餐，所以咧想試下。我哋聽日食埋早餐再同大家講。呢間酒店咧，2000yen樓下嚟講真係不過不失，而且佢嘅餐具好靚，所以係錦上添花。佢嘅形式啊，佢嘅氣氛咧，令我諗起阿拉庫喬啊、Ante Room 啊嗰啲咁嘅 level。但係呢一間酒店嘅早餐咧係平過佢哋㗎，所以咧你諗啊，好唔好要早餐 plan 咧？你可以試下度食，我哋覺得 OK 嘅。只不過好搞笑，可能第一日咧，佢冇諗過外國人啦，佢係冇擺叉喺度俾你用，係冇叉用嘅。好想知道咧，外國人嚟，咦，我都好難，究竟點樣？外國人點樣夾番茄咧？不過唔緊要，有小朋友餐具。不過咧，嗰個小朋友叉係吉唔到番茄㗎。哇，小朋友叉啊，咁樣用嘅。The Nest Naha 係位於那霸嘅市中心，係2025年7月15號先至開張嘅啫。其實佢新酒店開張嚟講咧，我覺得甩碌唔係好多嘅，而嗰啲係完全唔影響我哋嘅住宿體驗，所以咧我哋都唔睇啦。今日出車嗰陣時，佢問我有冇駐車券，咁就顯出咧，原來佢琴日咧我入車嗰陣時，佢應該有駐車券俾我，即係乜都冇。
所以我高度懷疑咧，之後呢一個停車位係要俾錢㗎。呢啲咪係新開酒店嘅甩碌位咯。不過佢今次甩碌咧，令我甩得好開心，可能慳翻千幾二千嘅。酒店個位置好方便，尤其是適合唔揸車嘅你，喺機場搭單軌電車嚟到沃橋站落車行5分鐘就行到嚟呢間咁大嘅酒店。如果大家揸車嘅話咧，去 Junglia 75分鐘，去美麗海水族館咧95分鐘，離我哋清潛呢一間潛水店咧係40分鐘嘅啫。嗱，呢間酒店咧都係我哋清潛贊助嘅，所以唔係酒店賣廣告啊，記住。呢間酒店咧，你睇佢官網咧，啲相係非常之靚㗎。但係入到嚟咧係有少少落差嘅，繼續聽落去喎。酒店其中一個非常之吸引人嘅地方就係頂樓嘅無邊際泳池，佢確實係非常之開揚嘅，打卡一流添。之但係咁，你望住嗰個景咧，其實係望住工廠啦、碼頭一啲咁嘅頂。第一身角度。即係你個景冇乜情調咁咯，同埋咧而家啲泳池水，我想講，我哋係第一批使用嘅人，係第一批使用嘅住客，但係爹潛到落去咧，已經覺得啲水有少少朦啦。假以時日，佢可能追得上 Aquachita 嗰隻水，大家睇一睇。房間啲相咧，亦都係影到非常之靚㗎。但係入到嚟咧，你發覺用料咧係比較入門嘅，唔係話佢唔好，即係咧好似 Daiwa Roynet 嗰啲啊咁樣咧，係全部砌積木砌出嚟，嗰啲款啊、嗰啲顏色咧，你喺好多唔同嘅酒店都會見過嗰隻積木樣咯。但係我哋又唔係投訴佢，喺呢一個價位嚟講，比呢一啲嘅裝修啦，呢一啲嘅家私咧，其實性價比仍然係好高㗎。即係例如 Aquachita 咁啦，佢裏邊用料好渣，佢過咗好多年咧，好多嘢批晒，但係佢個價錢因為實在太抵，同埋早餐亦都好好食，所以我哋都覺得嗰間嘢抵住嘅。酒店樓下有3間唔同嘅便利店，係方便到爆㗎。而且酒店對面就係一個可以去到北部名護漁港嘅客運碼頭，非常之方便。尤其是咧 Junglia 咧，都建議大家搭船上去北部，咁咧就唔使喺陸地度塞車啦。房間四四正正啦，廁所又夠大， internet 又夠快，冷氣又好夠凍添，仲有夜晚佢燈光好柔和，好舒服，所以我哋係冇投訴。再加上我係好耐未試過咧，瞓酒店房係可以一晚瞓到天光㗎。呢一間酒店個床好瞓，呢個係非常之推薦。之前咧，我哋喺 Instagram 啊、Facebook 嘅 Reel 有提及，我哋 book 呢間酒店嗰陣時個價錢係相差好遠㗎。我哋喺官網睇咧，1萬15000 yen， 然後咧爹爹喺手機睇咧見到1萬 yen 喎。咦，諗住快啲 book， 但係用翻電腦 book 啦，方便啲啊嘛。點不知 log in 咗Agoda自己個 account 之後咧，佢收翻15000，拎翻個手機睇，手機1萬喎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喺 Google Map 度入冇 account 嘅情況之下咧，可能真係差50% 咁多，係非常之黐線。呢啲廣東話叫做唔熟唔食。不過咧，我哋 check 過好多，點都好。官網嘅價錢係最貴㗎，呢個咧係顛覆咗我哋之前對於大家喺官網 book 最平嗰一個嘅 concept， 所以對於呢間酒店嚟講咧，大家要小心啦。2025年夏天喺暑假只需要萬頭 yen 1晚，再加埋一個咁靚嘅打卡泳池，我哋覺得係非常之抵住㗎。我哋想問下冇揸車嘅你，諗住去名護去 Junglia 嗰陣時，會唔會諗搭船嘅呢？麻煩你喺留言話翻俾我哋聽，咁我哋第時知道點樣介紹多啲第啲嘢俾大家嘛。